好，我哋去睇睇呢個練習嘅題目吓。嗱，第一題嗰度咧有4 part 嘅，咁我做2 part 啦吓。咁佢呢度主要嚟講咧就係話你自己去幫我游翻嗰啲陰影部分，好唔好吓？攞去熒光筆就得噶啦。嗱，咁首先咧我哋去睇睇個邊界位喺邊度先。嗱，呢個 x 細過1係咪？咁 x 等於1個邊界位係咪呢度？我幫你畫咗咯，虛線嚟嘅，得唔得吓？咁應該係嗱，唔好咁急住，我哋應該係向呢邊俾少少想像力自己係咪？咁呢個阿 Sir 呢個唔係好睇到喎，嗱，自己喐手左做佢，將嗰啲同 Y 即係 Y 擺喺呢邊，嗰啲全部劈過去先，咁樣樣得唔得？哦，咁樣咪知道係向上咯，明唔明啊？自己做少少手腳，咁即係咁樣，嗱，呢度向上，呢度向左，咁嗰個區域咧就應該係呢一個啦，明唔明白？呢個啦，係咁多，知唔知道？就咁游嘅啫，即係話自己咧學識去睇啱嗰個區域佢，咁就游落去，知唔知道？OK，呢個得唔得先？好，跟住下一步到 C 咯喎。嗱，C 呢度咧，全部嘅 Y 都係喺我哋嘅邊邊啊？左邊有啲 X 喎，所以我哋要做晒啲手腳先，明唔明白我講乜嘢？嗱，第一條我哋自己嚟，首先咧將呢個 Y 嗱 Y 做主項下，其實呢啲就係呢個 X 掉過嚟啦，係咪？變咗咁樣樣。好啦，阿 Y 前面有負得唔得㗎？唔得。點樣整走個負啊？你當全式乘負1。嗱，記住咯喎，同學，乘負數不等號會點㗎？調轉。明唔明白？嗱，呢個就陷阱啦。咁你每一個項咧正變負，負變正。嗱，咁你要睇呢一個咯，明唔明白？睇呢一個，OK。咁即係話咧，邊一條係呢一條係邊條嚟㗎？係呢一條，係咪？咁你變成咁嘅，應該由上定由下？由下咯，知唔知道？咁你確認埋呢一條先。啊，呢一條咧嗰個 x 都整走佢啊，咁樣樣啦，細過等於負 x 再減2，係咪？咁嗰個2你可以除走埋佢嘅嚇，你懶嘅話，咪好似我咁樣寫咪算咯。好啦，咁呢個 y 喺左邊，而家細個都係由向下，係咪？兩條都由向下，俾少少想像你自己呢條由向下，呢條又由向下，咁所以共同嘅部分就喺呢度啦，明唔明白？OK，即係你要游嘅區域就由呢個俾人哋睇啦。OK，唔係好難嘅啫，不過就睇你做唔做得慣咯。咁 OK 嚇，學識去捕捉佢究竟係由邊度，自己可能呢啲咧斜線嘅，自己做少少手腳，知唔知道？令到自己可以知道佢嚇。OK，好啦，咁跟住再去2至到去2至3嗰啲啦，好唔好啊？嚇，同你做少少先，好唔好啊？2至3。嗱，第二題我做條 B 啦，佢叫我哋睇翻個陰影部分咧，寫翻啲不等式出嚟。嗱，呢個位置咧，我哋望一望嚇，喺翻呢個圖度望一望，呢個2B 嚟嘅嚇。好啦，呢條係咪有一條線啊？有一條邊界，我哋揾到啲邊界出嚟先。如果你睇到好蒙咧隻眼咧，嗰啲邊界你可以咁樣自己由少少顏色佢先。嗱，呢啲就係邊界位啦，得唔得？呢啲就係邊界位啦。咁呢黃色呢幾條邊界位，佢對應都有啲方程俾你嘅，係咪呢啲咯？得唔得？你自己將佢改寫得唔得？將佢改寫好啦。譬如 x 等於負4，係咪呢條邊界啊？佢向邊邊游？向呢邊游。咁如果你要將佢改做不等式，係咪就 x 應該嗱佢虛線喎，要大個，因為向呢邊負4改咗佢先。有冇等於啊？冇，因為佢係一個虛線，知唔知道？改咗佢先，跟住啦，呢一個邊界位係咪 y 等於4？佢係由向下嘅，由向下咁即係話佢係實線喎，咁你就 y 細過等於4啦，知唔知道？細過等於4，改咗佢，跟住到呢一條啦，呢個位置咧嚇，呢度係應該由向上嘅，係咪啊？由向上 y 等於1喎，咁你係虛線喎，咁你 y 要大過1，唔好係等號。咁咧呢幾個咧就係我哋嘅答案啦。咁之後咧將佢寫晒出嚟，隔離嗰度就當做完嘅咯喎，知唔知啊？咁你抄邊個先寫邊個先冇所謂嘅，咁樣樣啦。OK，x 大過負4啦，咁跟住咧 y 咧大過1啦，咁其實咁樣當答案都可以嘅啦，勁嘅人咧可以再將呢兩個結合，我哋唔搞太多，你寫得到咁樣其實都唔會話你錯嘅，得唔得？OK，記住咯喎，揾到啲邊界位，將佢改翻做不等式，小心有冇正負號嗰樣嘢，知唔知道？好啦，咁跟住咧到呢一條啦，呢條係我哋嘅3B 啦，呢條係2B 啦，呢個3B。好，3B 呢一度嘅位置咧，其實咧我哋要做嘅嘢就係比較煩啲，因為佢係斜線。咁斜線嘅話咧，嗱，見唔見到佢本身咧係咪又俾咗你㗎？同學呢個同埋呢個係咪俾咗你？咁你點樣去改佢？OK，點樣去改佢？
嗱，教你點樣去改咯喎。首先將呢條式我哋抄出嚟先，抄出嚟。咁跟住點咧？我哋點知佢大個定細個啫？唔好煩，將個 y 做主項先，知唔知道？y 做主項，跟住咧呢個位置我哋係咪唔要負三咯？係咪啊？你要除負三，除以個負三先，OK？咁樣樣呢個位置係幾多啊？2/3咯，係咪正嘅？正嘅得唔得？得唔得？嗱，去到呢個位先，阿 Y 即係左手邊阿 Y 光脱脱冇任何嘢先，明唔明白？咁而家寫咗呢個啦，先至睇翻個轉頭，係代表緊呢條線，係咪？係咪向下游緊啊？向下游緊就點改佢啊？改做細個，佢係實線喎，有等於，咁就可以改到佢嗰條式出嚟，變成啲不等式噶啦，O 唔 OK？咁未完啦，呢個係一條，要做埋呢條先得，明唔明白？一樣方法照做，2x 減 3y 等於6，好啦，將個 y 做主項咁樣樣，除以負三咁樣樣，呢啲應該識得除咯喎嚇。好啦，如果你睇翻呢度，係咪應該佢係由呢度開始係向上游啊？向上游，咁呢個就要改做大個，咁佢係虛線嚟嘅喎，所以唔使等號咁樣樣，知唔知？得唔得？咁最後咧，將呢兩條你改完之後嘅嘢抄翻埋一齊，咁樣括住佢，抄翻埋一齊，咁就係答案啦。阿 Sir，我究竟係寫原本嗰隻定係寫呢隻咧？你可以寫呢隻都 OK 嘅，啊，你唔一定要寫原本嗰隻嘅，因為呢隻咧我哋已經好明顯係答案，得唔得？嗱，咁呢度我唔做得咁快啦，你將第一題、第二題、第三題整翻啲做一做先，好嘛？OK，唔係好難做嘅嚇，呢啲基本嘢嚟嘅啫。好啦，你試下做啦。嗱，咁啊，跟住繼續做一做嚇。呢個位置係我哋嘅第四條嘅 B 嚟嘅，都係寫翻嗰啲嘢嘅啫嚇。點樣寫？咁首先咧，你要記得到咧有呢兩個邊界嗰兩條式啦，係咪？我哋將佢好似頭先咁寫出嚟先，得唔得啊？寫出嚟。咁我哋咧整到左手邊嗰個 Y 嗰個負三都冇埋噶嚇，即係你其實簡單啲講就係將嗰個 Y 咧做主項，得唔得？除翻個負三走 OK？你逐項除就係咁樣啦，OK？呢個係5嚇，呢度係減嚟嘅，得唔得？寫好少少。好啦，咁跟住咧去翻呢個圖嗰度咁樣嘅喎，佢由向下邊係咪？由向下邊？咁即係要改做細個啦，明白？細個啊，5XO 即係咁樣樣。咁但係咧，阿 Sir 要唔要等於啊？要，因為點解啊？佢係實線，所以有等號，知唔知道？咁樣。好啦，做埋呢一個啦，啊，攞埋出嚟先，得唔得？將個 Y 做主項，除翻個3過去，除唔到就照寫就得噶啦。好啦，寫到呢個之後，咁我哋又去翻呢度，誒，呢個咁樣樣，佢係由向上邊。由向上邊，咁即係呢條咧要改做大過等於啦，因為佢係有實心，得唔得？咁之後咧，我哋將呢兩嚿抄翻出嚟，用呢個符號括住佢，咁就係答案噶啦。即係講緊咧，你自己咧對嗰個移項嗰啲要熟咯嚇，即係你要識得做主項嗰啲咁樣嘅技，即係少少嘅計算咯，明唔明啊？OK，如果唔係咧，都幾難做得到噶嚇，唔得。好啦，咁跟住咧到呢一隻咧，我哋第五題嚇，咁第五題我同你做3部分啦，好嘛？OK，呢個5A 嚟嘅，咁我哋都係由咁線越嚟越多，嗱越嚟越多唔使驚嘅，都係咁做嘅啫。嗱，你可以咁嘅，首先咧 x 細過等於3係咪？你可以咁樣樣，如果你一次過睇唔到嘅，可以咁㗎。嗱，x 等於3係咪呢條線啊？呢條線係咪？向呢邊喎係咪？向呢邊咧，如果你係驚一次過睇唔到，你可以 mark 個箭嘴嘅，哦，向呢邊咯，俾一個箭嘴佢，等自己知道。之後游最少要游呢一邊啦，你唔好游另外一邊啦，明唔明？阿 Y 係1大過1，阿 Y 等於1喺呢度係咪？大個係咪向上啊？向上，咁你呢度俾個箭嘴佢咯。誒，到呢個啦，誒係咪向下咧？唔係㗎，呢個 Y 都唔係光脱脱，所以咧我哋要將 Y 做主項先，明唔明白？OK，嗱呢啲逢係斜線嘅一定要 Y 主項先嘅，唔好亂游下，容易游錯。
除以負4負數喎，調轉，明唔明？OK，所以咧呢個係約咗個負啦，係咁，呢度係咁，所以呢度係向下嘅，斜線一定係講緊呢一條啦。嗱，呢度都有嗰條線噶啦，由向下見唔見到？由向下，咁你可以俾個佢，哦，咁透過呢三個箭嘴，其實咧你都會估得到個區域啦，應該就係呢一個區域啦，明唔明白？嗱，一般嚟講咧，如果幾條線咧，通常都係由入邊嗰個區域嘅，不過唔係絕對嘅嚇，冇話一定係由入邊嗰個區域，有機會唔係嘅，知唔知道嚇？所以咧唔好100%覺得，見到三條線或者4條線圍住嗰個區域咧，一定係由入邊，未必嘅，有時唔係嘅，知唔知道嚇？OK，所以咧就唔好話即係貪方便嚇。OK，好啦。咁啊，做埋呢兩條啦嚇，D 同埋 F 啦，好嘛？一個一個嚟嗱，全部都係呢啲咁嘅線嚟嘅喎，好鬼麻煩喎嚇。咁我哋一個一個嚟將佢 Y 主項先咯，好唔好啊？D 嗰條嚇嗱，我哋將呢度抄出嚟先嗱，做呢啲題目咧都小心啦嚇，咁樣樣嗱，除負2調轉咗先，令到自己唔好衰，明唔明白？OK 嚇，5x 咁樣樣得唔得？呢個搞咗。寫咗呢個之後，去揾翻呢一條線喺邊個位置嚇？呢一條係咪講緊呢一個？咁阿 Sir 係講緊呢一條定係呢條嚟㗎？嗱，呢一條就俾個虛線啦。咁呢一個應該俾呢條實線啦。咁呢條實線佢係向下係咪？咁你細過0啊嘛，由向下，咁你咪俾個箭嘴佢咯，由向下得唔得？咁同樣道理啦，其他嗰幾條下 2x 加 y 大過7，將個 y 做主項係咪？咁啊呢個移過去咁樣啦。哦，咁就已經光脫脫咯喎，即係 y 大過即係由向上係咪？咁呢一條即係邊條啊？即係呢一條係咪？呢條由咁樣樣嘅喎，由向上，哦，即係咁樣樣啦。嗱，係由向上咯喎。OK，跟住到呢一條啦，嚇，2x 加3y 大過等於6係咪？咁係3y 大過等於-2x 加6啊，係咪？加係咪要除以3啊？3係正數定負數啊？正數，正數唔變，明唔明白？咁樣樣。好啦，咁嗰條線又係邊條咧？等你寫咗呢個先，我哋應該睇呢個樣，應該由向上，係咪啊？咁樣樣由向上，咁有同阿 Sir，咁由向上啦，咁由入邊啦，唔啱。嗱，睇住下，呢度係由向出邊噶，唔係由入邊就唔啱。咁咧就最好啦。嗱，嗰啲箭嘴係可以延伸啊嘛，喺呢度畫都一樣噶，係咪？喺呢度畫都得噶，呢個喺呢度畫都得噶。所以咧嗰個區域咧就唔係由入邊咯喎。我哋頭先講過，唔一定係由入邊噶。係由呢度啊，明唔明啊？OK，嗱，千祈唔好覺得佢哋包住呢個三角形就係由入邊，唔係噶嚇，由你嗰啲箭嘴去，即係去定嗰個位置，知唔知道？OK，得唔得？好，做埋呢個啦，好唔好？嗱，話上好鬼多啊，好鬼多咪好鬼多咯，冇乜所謂噶。嗱，慢慢做我哋 y 大過3，等揾到 y 等於3係咪呢條？大過3咪即係向上，即係應該游向上面啦，咁樣樣畫個箭嘴先，咁你起碼唔好游到下邊啦，呢個得唔得？咁呢個 y 細過等於細過3喎，嗱呢個 y 已經喺左邊噶啦，光脫脫唔使特登去搞咁多啦，直接睇係咪？咁應該游向下邊 y 等於3係邊條線？3x 呢條線係咪？游向下邊 ，OK，得唔得？游向下邊。跟住再一個個睇到呢一條啦，哦，呢個 x 加 y，咁我哋真係要整過去啦嚇，你可以唔抄出嚟嘅，直接大個移過去都得嘅，咁你咪可以慳呢個步驟，係咪？咁如果呢個咧係 y 而家光脫脫啦，大個咁揾到呢條線係邊條先？呢一條係咪？咁大個係咩向上啊？係咪啊？咁阿 Sir，我啲箭嘴畫邊度咧？你咪盡量嗰啲箭嘴可以大家畫埋一堆堆嘅，咪靠住嚟畫咯，知唔知道？好啦，仲有最後呢一條，呢條咧已經阿 Y 已經喺左邊咯喎，係咪啊？大個咁咪大個咯，咁邊條呢條係咪由向上向上？好啦，由呢啲箭嘴咧，你就會睇得到大概嗰個區域咧，應該係呢啲區域啦，明唔明白？呢啲區域啦，咁啦，線多唔代表好難畫嘅，知唔知道嚇？咁但係你都要學識咯，得唔得？嗱好，跟住咧，你將第4、第5剩翻啲做埋佢。